Hello 啊，大家好啊！我就本人咧就係鳳初先生啊。咁咧我由今日開始啦，咁就會正正式式咧就開呢個網台啦，就叫絕命精神政治時事學院。其實咧我最主要咧就係希望想透過即係呢個頻道啦，去講一啲政治嘢啦，同埋其實係一啲過去嘅歷史嘅政治生態環境啦，就亦都希望喺過去嘅歷史裏面咧，大家可以學到更加多嘅嘢啦，亦都可以增長返你哋嘅知識啦，幫到你哋，亦都可以令到你哋咧可以揾到一啲你哋想要嘅嘢啦。可能聽到我某啲見解啦，你有啲得着啦，或者係可能係應用到你嘅生活方面嘅，咁我就好希望你哋亦都聽到我嘅嘢係有得着嘅。即係我就因為咧見過好多嘅網台啦，即係佢哋就講嗰啲即係嘢咧就好奇怪，咁或者咧就重複又重複又重複又重複嗰個 topic 咧就永遠都雞啄唔斷嘅。我本人係好唔中意呢啲嘢嘅，因為我覺得喺呢啲嘢咧，我覺得係幫唔到人啊，亦都幫唔到個大社會啊。我係希望咧係透過一啲唔同嘅 topic 啦，或者唔同嘅話題咧，可以令到啲人有得着先咯，幫到人先啦嚇。即係而唔係話我諗住做啲嘢出嚟之後希望人哋仆街，人哋衰，因為我覺得咁樣冇意思嘅或者抹黑人哋啦我唔做呢啲嘢嘅，真係，即係我只能夠就係按照翻一個客觀嘅事實啦，去做翻個主觀嘅判斷啦，亦都俾啲觀眾呢一個係正面嘅嘢啦唔好俾啲反面教材俾大家亦都冇乜意思嘅，因為俾反面教材其實係反面但係即係你只能夠都係睇到嗰個唔好嘅一面咯，係嘛？咁希望大家咧即係嚟到呢條片咧，就大家可以訂閱啦、分享啦、share 啦咁我嚟緊咧就會出更加多嘅片段啦，希望咧可以即係多啲話題啦令到更加多嘅聽眾可以聽多啲嘢啦。咁可能係大概每個星期嘅禮拜一啦，同埋禮拜五啦嘅夜晚咧，咁大概8點半左右咧就做個節目，大概做到9點半左右啦，一個鐘頭時間啦。因為我唔想雞啄唔斷死唔斷氣咁講即係一啲嘢啦你哋如果有啲咩話題，你哋好想我講嘅，咁我歡迎嘅我本人咧就我對中國歷史啦同西方歷史咧係非常有興趣嘅。咁因為我以前咧我有讀過考古學啦，咁亦都有對一啲即係古代文明嘅嘢咧有一定嘅認識啦、認知啦。因為以前咧我哋要做地質考察嘅係，咁我連埋作假都有翻咁上下分數嘅係，即係我會考咧就係中史攞 A 啦，西史攞 A 啦，跟住 Geography 都攞 B 嘅。但係咧我會考嘅時候咧，咁因為我嗰陣時係病咗嘅，係病得好緊要，嗰陣時係咳到咧并拎笨能嘅。咁咧我將咗中英嗰兩科咧炒咗，咁咧但係咧唯獨我嗰啲最專長嗰啲咧就攞翻足夠嘅分數，咁咧就即係都俾人感覺都覺得好奇怪。咁點解你個人係
咁側重喺呢樣嘢咧？因為當我一沉迷咗嗰樣嘢，或者係好醉心去研究嗰樣嘢咧，我就唔會有時間再去理其他嘢噶啦。呢個係我比較上奇怪嘅嘢咯嚇，可以話奇怪怪人啦嚇。所以點解我會將我呢個頻道叫做絕命精神政治時事學院咧？咁因為如果你哋有玩遊戲嘅話，有隻 game 叫 Outlast 咧就係叫絕命精神病院。咁就係話有一個 reporter 一個記者，佢走咗去一間精神病院嗰度，咁咧就去揭發入面咧有一啲不人道或者係非人類嘅即係做啲手術啦，或者係攞人去做研究啊。咁呢個 reporter 咧就又都喺入面咧就受過好多即係嗰啲精神病院嘅人咧就喺度打佢啊，甚至剪佢手指啊咁嗰啲啦。咁為咗想揭露個真相，咁最後呢個 reporter 係死咗嘅。咁生存嗰個係一個另一個主角。咁嗰個主角咧係一個喺呢個精神病院裏面嘅一個研究員嚟嘅。咁佢就知道咗裡面有好多呢啲反人類嘅嘢。咁就亦都因為俾人哋知道咗，佢就當咗係精神病人啦，暈咗喺度啦。咁之後來佢亦都諗方法去將呢啲真相同埋呢啲咁嘅事蹟咧，就公諸咗於世上，話俾全世界人知道呢啲咁嘅嘢。我希望咧就我可以透過我呢個節目啦，呢個頻道啦，我希望咧可以咧俾得更加多嘅睇法性，起碼你哋會盡量去揾一啲真嘅嘢俾自己揾啲真相俾自己，就唔好揾啲假嘅嘢翻嚟啦。即係成日俾人哋氹咗依樣啊，氹咗嗰樣啊，咁呃咗你啊咁。我覺得冇乜意思嘅嚇。因為咧如果我哋揾唔到個真相翻嚟嘅話咧，第一樣嘢又幫唔到自己啦，第二樣嘢咧幫唔到個社會啊。點樣去推動個社會進步啊？因為我哋人類咧其實係需要不斷咁樣去進步，去改善我哋嘅生活咧，係極需要不斷咁樣去發掘一啲問題，去盡量令到所有嘅事情或者唔同嘅人得到雙贏局面或者三贏局面。呢樣嘢先最重要。有啲人唔知道，我好簡單嚟，好似一啲公司咁樣，佢要靠內卷，咁佢不斷使錢啦，為咗想我捲死同行啦，捲死咗同行之後咧，佢就我圈地為王啦，咁我大晒啦，吹脹我唔理你啦，總之我依家我要咁樣，即係我獨大咗噶啦已經。咁佢用呢個模式咧去做生意或者去嗰啲嘢咧，係唔健康嘅對個社會。咁我哋係希望其實就係個社會會平衡啲咯，亦都盡其量係令到所有嘅嘢都得到雙贏咯嚇。咁當然啦，即係喺個節目裡面我都想講即係一啲政治嘢啦。咁當然係就好似講下呢個特朗普啦嚇。咁最近呢輪佢有好多嘅措施啦，同埋對即係國際社會好關注嘅佢對伊朗同埋個 NATO 啦，即係北約啦嘅事情啦。咁我亦都有好多睇法嘅。咁即係我係希望嚟緊未來嘅節目就可以多啲同你哋啲聽眾大家一齊探討下呢啲問題咁樣啦。咁你哋就可以見住呢個比卡超咁樣。咁呢隻比卡超咧，其實咧佢係識講嘢嘅，係
啊，不過哎呀，揾個掣先要，揾個掣先，係啦。聽唔聽到啊？佢其實識嗌嘅佢。咁咧，我盡其量就係影住佢啦嚇，咁啊影住佢去做呢啲直播或者做呢啲咁嘅節目啦咁樣。咁啊睇下佢會唔會得閒。喂，哎呀，有笑啦，已經喺度，好過癮啊佢。咁啊，暫時講住咁多先啦嚇。希望所有嘅聽眾們，即係你哋如果聽到呢個節目嘅話，可以訂閱我嘅節目啦，分享 share 咁出去啦咁樣。咁記住一樣嘢喎，即係咧撳翻個鐘仔嘅樣嘢。撳鐘仔咧就唔係揾初戀嘅，撳鐘仔咧係嚟睇我嘅節目嘅，就唔好成日諗多咗，好唔 OK？好唔好？好多謝大家。